各位，今日係2025年10月27號星期一。咁咧，我哋尋日咧就已經係今年嘅話劇最後一次排戲啦，即係 final rehearsal。當然咧，亦都係 dress rehearsal 啦。咁我第一張相咧就俾大家睇下嘅，就係我喺星期六就臨急抱佛腳嗰時個樣，因為我之前排戲嗰時都食下螺絲唔記得下對白咁而家臨急抱佛腳又凍冰冰，咁點算呢？讀劇本真係又瞌眼瞓睇下個樣啦。跟住落嚟咧，就係我同 Gloria 着起婚紗同禮服影嘅相。雖然我已經年屆咁上下，咩唔何止咁上下，年屆好上下啦。咁但係着起禮服，睇落都唔錯。好，最後咧就係多謝我哋個姊妹阿 Cat 佢咧就影咗我哋彩排嘅即係嗰啲相啦。咁然後咧佢 edit 完加埋音樂，咁我哋大家一齊睇睇。好啦，最後三藩市灣區嘅朋友如果你哋買咗票嘅，記得星期六晏晝1點同埋4點半場。如果未買飛想睇嘅朋友咧，你哋可以打電話去教會嗰度睇下仲有冇飛賣。咁希望禮拜六見到大家，拜拜。